好，大家望呢邊啊，可以埋少少，埋少少。OK， 望呢度，3、2、1，嚟多張，3、2、1。OK，thank you。好，咁就請你哋翻埋位置啦。古生又要再抽多5個啦，抽多5個幸運兒，仲有10個到啦。係啦。古生係咩咧？咩 number 咧？大家都嗌下自己 number 先。其實抽獎嘅嘢咧就好呆板嘅啫。係啊，比如咧，我見啲咩可以，我中意讀咩就係我話事㗎。其實係嘅。知道睇到。生活中一個數字，古生。佢哋亂咁讀㗎啦，佢應該都係。哇！呢個一定要。對唔住，我呢個一定要讀過先。1號啊！ 1號，幸運兒1號，請出嚟。1號嘅幸運兒喺呢度。好，第2個。你唔好以為戴住太陽眼鏡睇唔到你會喐。我都知道冇啦。好sorry。好啦，114號啦。大家真係覺得到古生嘅聲來㗎啦。係啊，蘇同埋啦，係啊。佢開始亂咁嚟㗎，佢開始見到咩就讀咩㗎。係啦，但係可能唔打做馬呢做得足啲啊嘛。3條。好，係咪仲有幾個？仲有2個。即係咩？淨揀女人唔揀男人嘅，係因為古生嚇，我為啲男士都爭取下先。你留喺你嗰度 Jessica。OK，係。65號。好聽話，你真係識得揀個男仔。你冇機啊！我邊度啊？好，最後一個啦，呢度最後一個啦，古生。67號。係咪每人都攞咗個心得簽名卡啦？係啦，真係啱啱嘅，真係假嘅。係啦係啦。好，望住中間攝影師嘅位置。好，大家 show 張卡一齊望住呢度。show 張卡先啦，抽個簽名咁開心。嚟多張笑容嘅 B2 1，OK。好，大家俾啲掌聲，喺 video 嚟一個。嚟多個 video 嚟多。我哋望住 video 嘅同事，咁可能要俾少少聲音啦。1、2、3，耶！最後一組咯喎，好，請你哋可以翻返自己嘅座位度先，唔該曬，麻煩曬。我都係叫你抽嘅，係 Jessica 嘅5位最後幸運兒，我哋係有我唔做佢做嘅，我哋抽，我驚一陣間好似嚇，好46號121，嚟架車。可以行出嚟啦，76號，47號，可以陸續行出嚟啦，58，好，係咪仲有一位幸運兒未行出嚟咧？喺度，58啱啦，你可以企喺呢個位置啊。好，大家又 show 一 show 張卡先。梳住張卡仔，望住攝影師，係你嗰張歌詞卡，係好，唔緊要，我哋企埋少少啊。係，好，望一望呢度，3、2、1，笑容，嚟多張啦。咁難得可以同古生同 Jessica 合照，係咪多啲笑容先？好，再次恭喜曬你哋啦，你哋可以翻嚟自己嘅位置啦。加碼喎！唔係啊，人哋講加碼，你要聽人講嘅先得㗎。加碼係抽幾多獎啊？
冇，就當年俾錢出嚟抽啦。下次總有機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個好消息咧，想同大家講㗎，你哋好中意嘅《無時空之戀》嘅 MV 出咗短2個星期，已經突破咗210萬嘅標數。好多謝大家呢個報呢一個嘅 MV 啦。咁咧咁難得加碼啊嘛，係咪加碼？我有個大膽嘅想法，有山同 Jessica。一齊唱喎！有邊個即係熟讀晒歌詞，即係連歌詞卡都唔使睇嘅？我驚佢哋熟過我。唔緊要㗎，我哋一陣間咧會播住個 MV， 一齊睇 MV， 一齊唱，咁我哋可以睇住啲歌詞。你呢個樣好似冇，頭先我同你夾咗咧，就係分享下我哋拍嘅頭先嗰個，你完全呢 part 係冇咗嘅。係咯，你又講因為咧，古生咧就話。花絮啊，變喺度先拍 MV 嘅時候有啲感想咧，就佢後邊翻屋企諗，又有想同大家補充一下。我冇翻屋企諗。佢係即時諗嘅，佢係即時諗，屋企都冇翻嘅佢係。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可唔可以講多啲嗰陣時拍攝嘅花絮咧？嗱，交翻俾你啦。其實我街俾你聽咗咁樣，而家調翻轉你，我知可唔可以轉多轉？嚟啊！喂而家見到新呢個咧，見到喺 lift 度，我同阿峰啊同阿即食下喺度食薯條嗰陣時候，其實導演當其時咧就真係我兩個喺度食緊嘢，咁阿峰入嚟好尷尬嘅。咁跟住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哋就我哋覺得不如咁咯，你入咗嚟，我哋就後邊餵薯條俾佢食嘅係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你問我係即係大家睇完第一次嘅片之後，大家覺得咁我覺得點解叫有趣啲係？咁就而家變咗而家出嚟嘅版本就係呢個版本啦，係啊。你當其時咩感受啊？好啦，知道啦，你當時其實就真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係好似一剔都基本上剔咗一剔已經好開心，剔多一剔就已經收工。第二剔我哋拍緊嗰時，佢哋出邊咧現場拍緊手掌啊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唔使排嘅，唔知點解我哋3個你一排位就得啦做。個感覺出嚟好好嘅，好啦，完啦，到你。掌聲先咯。好，俾你啦。唱嘅時候就即係唱得好啲啦 ，OK。同埋我希望係大聲啲，因為我知道古神同 Jessica 係怕醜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用歌聲蓋過佢哋，好唔好先？熱情有冇？有。咁我哋咧準備好靚聲，我哋1、2、3就標成嚟咯喎。古生出成有咩嘢啊嘛？你聽講我哋唔使攞咪唱㗎嘛？你中意做咩嘢啫？嚟啊！係啊！你過嚟先，你聽我講。如果你係唱得真係合唱啊，我哋一齊唱啊！係一齊唱。個氣氛夠咧，我哋同大家一齊唱好唔好？好。佢食咗咩？我冇食過咩啊！我就食咗我好黃你企呢度咧，你睇唔到歌詞啊！佢就食咗皮將軍好唔好？好，1、2、3，唔音樂。我哋會播住個 MV 同大家一齊。點解所有都要睇我唱咁樣？真係。準備記住要入歌喎 ，OK？咁大家除咗相機、歌聲都要 ready，OK？ 哇，好有型！你行開啦！我知啊，我諗住揾隻長佬嚟。哇，好緊張啊！我睇你哋好緊張啊！佢唔緊張，我緊張，我點算？你唱先啊！好，你啦，一齊唱啊！ Sorry。為何你我聽唔到呢邊。浮華世界探路人，剎那失蹤。咁你又唔使唱啦。火花情深，早約定了，請你別說話，與我相擁。再大聲啲。為何你會令別人淪為普通？明明已
心，猶如愛咗百萬人，收到一吻，終於永遠再一次，得天台階竟這樣近，就會與你開口咗嘅時光。往這生無時空的愛戀，將千與幾世再上演，人潮中再遇上一出經典，展開一生篇無時空的愛戀，曾和你萬年前遇見，上天的人天會安排神奇一天，快樂，突然現身身邊。掌聲俾自己同埋好聲同 Jessica。係啦，你知唔知呢首歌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王者將軍漢堡。好聲，覺得大家呢個大合唱 O 唔 OK 先？唱唱下變咗我咁我 OK， 你有咩睇法啊？再唱啊！你唱你自己唱一次，嚟啊！嚟啊！你唱一次。啊！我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啦！而家咧都嚟到 party 嘅尾聲啊！呢個時候咁開心，梗係影張大合照啦！而家咧工作人員咧知道後邊啲朋友仔可能想再近啲，佢哋會安排嘅。咁本身同 Jessica 可以先休息先，等大家可以近距離啲影呢張相，你哋可以坐一坐先。其他嘅朋友仔咧可以因應工作人員嘅指示咧，可以行前啲嘅。係啦，可以慢慢企近少少。大家咧可以攞埋你哋手上面嘅小卡啊、線啊各樣嘅少少嘅應援咧，可以攞埋出嚟一齊影相㗎。係啦，大家好乖嘅，跟住指示啦，攞住應援物啦，可以行出嚟影相嘅。照㗎啦，你向前面噴，向前面噴。好，大家要乖乖聽埋指示啦。如果唔係